住先，我過去剪啦。好啦，你其實我係要吞埋先。隻膠袋啊！一陣間會有嘅，放心。有個好大嘅膠袋，裝一條秋葵咯。好啊！今日秋風送爽，係非常之適合落田嘅日子嚟。好啦，我哋嘅田主之一咧，而家準備伸出友誼之手。哎呀！然後擋咗我個鏡頭。哦？呢度剪嘅喎。你中意啦。真係剪嘅喎。落少少咯，即係喺好喎，盡喎。唔好退盡咯，咁又。哇！我隻手去到盡嘅。我嚟啊！咁一係。O K，冇問題啊！我起碼捉住上面先。嚟喎，呢度啊。我望真啲先。係嘛？咔嚓兩張喺側邊。嚟喎。未得。O K。好啦，嚟啦。哦！我拎過嚟先啊。我地開花，富貴榮華。有啲張，所以向上。